大家其實會睇到呢個位置就係我哋而家將呢個房間打咗之後個牆體，咁成個空間嘅一個。哇！我覺得咧呢間房係真係有必要拆嘅，因為拆咗之後咧，佢令到成個空間咧，真係放大咗好多。係啊，我見到好特別啊，就係你呢個櫃筒咧，俾我睇落咧就係好似呢兩個係一個護牆板啦，或者柱咁樣嘅一個造型啦。然之後你個櫃筒就直接凌空咁樣插咗入去。係，咁而家拆咗道牆之後，咁兩個窗入嚟嘅陽光咧，其實會相對嚟講令到我成個空間係非常之舒服，更加開揚。我突然間記得 Chris 咧好耐之前有同我分享過一句話，我唔知你記唔記得？當然記得啦。就係咧，陽光係用錢買唔到嘅。你理想中嘅家係承載生活嘅容器，定係獨一無二嘅藝術？嚴選一線品牌，源頭工廠直發。專業施工團隊全程把控，每一道工序都精益求精，從量房設計到整裝交付，告別兩地奔波裝修嘅噩夢，5000個家庭嘅共同選擇，讓每個家都成為值得收藏嘅作品。專屬服務熱線63684447。中居裝修入住無憂。哈，大家好，我係中居地產 Tina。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 Chris。裝修設計嘅本質啦，唔單單只係令到間屋裝得靚啦，更加係希望令到空間適配人嘅生活。今日咧，阿 Chris 就會去分享一下珠海十字門片區啦，灣仔1號143方單位嘅設計講解。咁希望啦，買咗呢個樓盤同戶型嘅朋友仔啦，甚至乎係買咗大灣區物業嘅朋友仔，更多嘅一啲裝修想法啦。咁我哋先從第一項原建築嘅結構去分析下先。好。OK， 咁大家會睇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依家灣仔1號143積嘅呢個積號嚟嘅。我冇記錯，143方係一個4房嘅戶型，5房戶型嘅，係啊。咁大家睇到其實呢個係一個143方嘅一個積圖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灣仔1號咧，其實佢係珠海都係算係比較高級嘅一個住宅小區。冇錯，因為佢係位於十字門片區，本身樓價都有翻一定嘅價位喺度啦。咁所以其實佢交標其實相對嚟講好高㗎啦，已經佢嘅交付標準。但係咁高嘅交付標準咧，咁大家會睇到佢係一個5房嘅一個戶型嚟嘅。冇錯。係啦，咁其實佢係積圖入邊咧，都係算係一種比較好舒適嘅一個空間佈局。咁佢係一種4葉草嘅一種佈局嘅。咁大家會睇到其實佢個公區會喺中間位置。冇錯。咁另外嘅房間都會喺兩邊嘅。即係其實好容易就係一個動靜嘅一個分區，其實係比較合理嘅。咁當然喺呢個入邊咧，我哋有其實揾到幾個建築上嘅一啲問題啦。咁我哋去睇一睇。咁第一個咧，大家會睇到呢個框嘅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其實依家係原積圖入邊咧係廚房個位置。咁大家就諗到，其實5間房喺度，1、2、3、4、5間房，發現點解個廚房可能會細咗少少？係啦。咁佢而家最大嘅區域就係呢個空間入邊咧，個廚房就細咗嘅。冇錯，其實相信大家如果有了解過灣仔1號嘅朋友仔都知道啦。灣仔1號咧，我覺得佢雖然話交標比較高，但係佢真係呢個廚房細已經係做咗呢個樓盤佢唯一嘅一個痛點啦，我覺得。係至少喺呢一個積入邊咧，佢呢個廚房嘅劃分嘅區域係真係細。係真係比較細嘅。係啦，冇錯。咁所以咧，樣板間嘅時候嗰陣時呈現咧，其實佢都係擴大咗。咁我哋睇翻第二個，咁第二個咧就同佢呢個積咧就唔係佢嘅問題，係我哋業主又覺得，依家5間房對佢嚟講好似有啲多。咁其實可唔可以將其他嘅1、2間房作為一啲改變？係啦，類似我哋一見到嘅呢一個房啦，係啦。咁呢個房其實係一個臥室嚟嘅。咁依家我業主就諗住太多房間我用唔上，咁其實我可唔可以將呢個臥室嘅功能去作為調整？會變成其他一啲功能啦。咁我哋睇翻第3個問題，就係大家會見到呢個位置，其實佢係一個電視牆嘅位嚟嘅。電視背景牆。係啦，冇錯，啲電視背景牆。咁大家會睇到其實灣仔1號佢嘅廳咧長度咧，其實相對嚟講係比較長嘅。佢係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冇錯。係啦，橫廳設計嘅話，你會見到呢個電視牆佢嘅長度大概係3.1米左右。即係個比例唔啱。因為佢高度都係2.8米幾嘅一個高度。咁你而家呢個長度係3.1米，佢同2.8米其實會變向咁變成一個正方形相對正方形啦，有啲似。即係啦。咁可能你係做呢個電視背景牆造型嘅時候咧，可能就會相對咁冇咁即係冇咁大氣，係啦。明白。所以呢個位置亦都係佢其中一個問題所在。好。咁我哋睇翻呢個原建築結構就會揾到呢3個問題。咁呢3個問題咧，我哋就進行咗3個嘅一個設計一個即係設計構思嘅。好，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見到呢個廚房咧，啱啱會太細啊嘛。
係啦。咁呢間房咧，其實就喺呢個廚房嘅隔離啦。咁佢呢個牆體其實唔係我哋講嘅成本牆嚟嘅，咁拆咗佢係拆得嘅，擴大廚房係啦。空間。咁當然佢嘅約板間其實都係已經係拆咗嘅。咁我哋都係想拆除咗呢個牆體，加大咗呢個廚房嘅區域。咁係理論上就係講，我哋而家可能5間房入邊咧，咁我哋首先就消化咗一間啦。係啦，咁啊加大咗個廚房。係，我覺得呢個亦都係買咗呢個戶型必做嘅其中一樣硬裝嚟。係咯，係咯，冇錯。但係呢個位置你做完之後會有幾個衍生嘅問題，就係你嘅地面啦、天花啦，同埋啲廚櫃都會作出一定嘅改變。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再同大家去深度講一下咧，就係如果大家買嘅係精裝單位，你要考慮清楚，因為咧只要一有拆牆嘅改動咧，你就涉及到好多一啲修復嘅一啲動作。係啦，天地牆全部都要去重新做修復。呢個嘢都係一筆費用。係啦，咁睇翻第二個啱啱講到呢間房嘅一個功能改變，咁我哋都係作為咗一個叫拆除牆體。變成客餐廳。係，其實喺呢個階段嘅時候，其實我哋同業主溝通嘅時候咧，都諗過幾個方案嘅。咁開頭我哋諗住係做一個多功能房嘅。係啦，咁當然呢個牆咧，我哋諗過好多方式係變成玻璃啊，或者變成一個半牆啊，其實我哋都有諗過。但係最後我哋因為業主佢有2個小朋友，咁佢希望成個廳再大啲，因為呢層樓俾佢講係度假用嘅。即係其實個廳，因為你拆咗呢個牆體之後，個廳就真係好大。係啦。咁可以俾到更多小朋友嘅一啲活動空間。因為俾小朋友可能真係喺間房度可能踩單車啊，可能係有啲即係嗰啲模型車可以可以玩。係啦。咁呢個位置所以我哋就拆除咗，變成咗客廳嘅一部分。OK。好啦，最後去到第3樣就係呢個電視牆嘅問題。電視牆要點樣做呢？如果係目前嚟講，我哋呢個因為係3米1啊嘛，咁我哋冇辦法係改變呢個牆體嘅長度嘅結構嘅之前呢，咁我哋用開其他嘅方式做開啲加法。我哋會喺呢一面牆度，我哋將呢個牆做咗個變向嘅一個加長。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可能做開啲門啊，或者係一啲格柵啊，或者係啲玻璃啊嘅形式去營造翻呢個牆體，即係變向拉長佢。係啦。咁至於我哋用開咩材料咧？等陣我哋從效果圖，大家其實可以睇到嘅。OK， 好。咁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呢個最後平面佈局嘅一個優化方案啦。OK。哇！我覺得拆咗牆體咧，俾我感覺係一眼，哇！就真係大氣咗好多。大咗好多。你呢度係廚房係嘛？呢個位置係廚房嚟嘅。因為之前係得呢一半嘅啫嘛。咁你而家做大咗個廚房之後咧，其實係可以做翻一啲島台嘅形式嘅一啲功能嘅。然之後包括呢個客餐廳，我覺得大咗好多，好似大咗成倍咁。雖然淨係拆咗少少牆。係啦，咁其實大家有睇到我哋畫開啲好多呢啲人樣喺度啦，即係真係啲小朋友可以有好大個空間。活動空間。係啦，而且當你個空間拉長咗之後咧，其實你所選嘅好多嘅家私嘅一個選擇性咧，就多咗好多。即係唔會再糾結於即係可能我要長梳化定係正方形嘅定係長方形嘅，甚至乎你可以做翻啲弧形嘅梳化都冇問題。梳化，咁呢個方案嘅梳化係咪亦都係考究咗好耐嘅？係冇錯，呢個都係我哋同業主溝通咗好耐，咁我哋都選定咗一個即係睇啱咗啦，一款蛇形嘅梳化嘅。蛇形梳化，咁我哋一陣間睇翻效果圖嚇。咁我想講一下咧，就係其實好多客戶朋友啦，主觀意識就係諗住，我希望個空間放大嘅時候，我係咪應該去做一個通鋪風窗處理呢？但我反而發現呢個單位其實佢係冇做通鋪嘅，亦都應該冇風窗。冇風窗嘅呢個單位係。所以好似呢啲咁話橫廳格局嘅戶型呢，其實風窗未必係一個最優先嘅一個方案，因為其實佢個空間已經係夠大㗎啦。反而你當呢個風窗，因為佢係一個露天一個露台㗎嘛，你反而封咗佢之後咧，可能就會更加即係少咗一啲大自然嘅一啲氣息。所以其實所有嘅單位設計咧，前期嘅溝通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哋所有嘅方案，其實我哋嘅設計師啦，都會同大家去了解清楚你嘅一啲功能需求啦，包括常住人口啊、生活習慣，從而去制定我哋更優嘅一個設計方案。係嘅。咁呢個位置因為佢係一個鳳凰樓層嚟嘅，佢相對嚟講個樓係比較高，咁佢望出去景咧就可以望到係啦，望到十字門同埋橫琴大橋嘅嗰個方向嘅，所以成個景好靚。所以我哋呢個窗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冇去風窗處理，係啦，保留翻大自然嘅感覺。OK， 好，我哋睇睇效果圖。好，因為我相信觀眾朋友應該都好期待效果圖係點嘅樣。OK，咁大家可以先嚟睇睇我哋嘅效果圖展示。咁呢個係意式輕車咧，咁佢主要體現嘅方面就係我哋嘅一啲材料啦。咁當然要睇到我哋嘅木材，跟住我哋嘅石材，咁仲會配翻我哋嘅一啲金屬嘅一啲元素。
明白。因為平時咧，其實大家分享得比較多嘅都係嗰啲現代嘅輕車風啦。咁輕車大家都知道咧，凡係聽到輕車都知道，肯定係會有金屬嘅元素。係嘅，但係金屬元素就唔會話好多。而且我哋而家喺呢一個方案上面咧，我哋係增加咗好多嘅燈光同埋一啲比較深色啲嘅一啲偏設計感嘅一啲軟裝傢俬嘅。OK， 好，我哋介紹一下。好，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而家企翻喺廚房啦，咁向我哋嘅露台嘅方向望過去嘅。係啦，咁大家其實會睇到呢個位置就係我哋而家將呢個房間打咗之後個牆體，咁成個空間嘅一個。哇，我覺得咧呢間房係真係有必要拆嘅，因為拆咗之後咧，佢令到成個空間咧，真係放大咗好多。係啊，而且你拆咗呢間房之後咧，其實我哋嘅家私嘅選擇上會多咗好多嘅。而且我哋可以將好似本身呢個牆喺度噶嘛，咁正路嚟講，我哋係唔會將個梳化貼住個牆放噶嘛。冇錯。係啦，咁當你而家拆咗呢面牆之後咧，我哋梳化可以盡量靠後放。咁你就會顯到你呢個前廳嘅呢個位置咧，其實會好大㗎啦，係啦。因為啱啱 Chris 都有講啦，其實呢個業主咧，佢會有2個小朋友嘅。係2個小朋友。咁樣嘅話咧，其實會俾小朋友更多嘅一啲活動空間、遊玩空間咯。係啊，因為呢個都係我哋講業主係專門嚟度假嘅，所以佢希望呢個成個主人，即係我哋講嘅呢個廳位啦，係比較輕鬆自由。最重要係我哋講嘅就係可以更大嘅一個去。即係睇到出邊個景。係。咁但係我想問一下 Chris 嘅，因為呢套單位咧，啱啱你講到佢本身交樓標準係比較高㗎嘛。咁我哋拆咗呢個牆體之後，其實天花會唔會影響到咧？因為我冇記錯，灣仔1號佢個天花其實都幾靚。係啊，個天花交必富嘅時候其實好靚嘅，因為點解佢同平時嗰啲懸浮天花有啲唔同嘅？佢喺啲邊角位咧係做埋啲金屬去收邊嘅。係啦。大家會睇到呢啲位置就係啦。咁我哋有冇改動咧？其實從呢個位置望過去嘅時候咧，呢個係當然係個牆嘅位置啦。咁呢個係佢嘅風管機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其實會有拆牆嘅時候，其實會有多少會影響到呢個風管機嘅呢個板材嘅。喺呢個位置其實係要重新去做一個修補。係啦。咁當然你而家見到懸浮天花邊咧，因為佢已經隔斷咗，所以其實係影響唔到呢個懸浮天花嘅呢個位置。即係冇喐過佢嘅。咁呢邊咧，房間呢邊咧？房間呢邊就交付嘅時候咧，其實佢嘅天花無論係咩樣，其實已經係受到影響，因為我要重新去做呢個造型。因為佢呢個房間咧，一定就唔係呢個懸浮頂嚟嘅。咁大家會睇到，其實我會吻合翻呢邊嘅一個元素，做翻另外一個，即係好似偏廳咁啦呢邊。咁我都會做翻一啲懸浮頂嘅一個元素去呼應翻嘅。所以呢個天花咧，基本上我哋都係重做咗。咁其實呢個係風管機嘅回風口。咁當然我哋個回風口係啦，回風口喺呢度。咁呢度係我哋本身條梁嚟噶嘛。係。咁我哋部機咧就正常，我哋就裝唔到喺度啦。咁呢邊又有櫃，咁呢邊又做唔到嗰個風管機。咁我哋剩低嘅位置就係而家見到嘅側邊嘅呢個位。明白。係啦，從下一張圖呢個位置應該大家可以睇到啦。見到，即係因為佢原本房間其實都係風管機嚟噶嘛。咁 Chris 好似你咁樣啦，天花呢間房嘅天花係有進行改造噶嘛。咁好似原本交標已經有風管機嘅情況之下，嗰台風管機其實係咪可以保留翻？當然啦，係可以保留嘅。但係可能會進行部分嘅一啲位置嘅調整。OK，好，明白。咁呢一張相咧，大家就會睇翻就係我哋企翻喺啱啱露台嘅位置，向嗰個廚房嘅方位去望過去。係啦，咁大家其實會睇到我哋而家廚房嘅兩面牆嘅位咧，我哋用開啲鏡面元素。係啦，灰鏡。其實會偏黑少少啦。係啦，我哋想增強翻成個意式嘅一種奢侈感。係啦，就用翻啲鏡面元素。咁當然佢都係有佢嘅功能嘅，佢係一啲內嵌嘅一啲玻璃趟門。隱形趟門。係啦。收埋咗喺入邊。係呢邊同埋呢邊嘅。好明白。咁然之後呢邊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啱啱喺我哋嘅平面方案上面有呈現到啦，就係第2個拆牆嘅一個區域，廚房呢個位置啦。係。因為如果呢個牆唔拆嘅情況下咧，其實大家睇到呢個廚房相對嚟講係比較細，而且你係做唔到好多嘅一啲功能性嘅嘢，例如呢個倒台啦，都做唔到嘅。明白。好。但係當你拆咗之後就可以做到大好多，而且佢可以同埋我哋嘅客廳咧係一個呼應翻。你諗下原本嘅客廳其實都好長。係啊。然之後你個廚房得咁細嘅時候，就會覺得好似一個窿咁樣入咗去。而且你而家好似想像下，我哋男女主人或者小朋友坐喺度係嘛？咁呢度有人喺度操作，其實佢哋一個互動性會好強嘅呢個位。咁呢一張角度咧，就係我哋企翻喺電視牆嗰個位，向我哋主人房呢個偏廳嘅角度望過去嘅。咁呢張圖大家可以睇到，就我哋關於呢個風管機嘅關係就睇得好清楚啦。係。因為其實佢呢一條線嘅完成面咧，係會比我哋而家廳嘅呢個位係要更闊，要出翻嚟少少，因為真係有部機放喺嗰度。明白。
咁呢個位置大家會睇到，其實我哋揀咗啲意式嘅一啲家私啦。咁呢套家私咧，其實係一個比較出名嘅，係一個蛇形梳化嚟嘅。啊，你啱啱喺開頭嘅時候其實都有講過嘅。係啊，佢就可以去變佢嗰個唔同嘅角度。佢可以變形嘅，係啊，佢可以變一個嗱，好似而家係 C 型啦，咁佢可以變成 S 型，係啦。咁樣嘅話咧，佢嘅趣味性同埋佢未來嘅一個現場一啲創造性會更強啲嘅。明白。好。咁呢個位置都會睇到，呢個就係我哋嘅玻璃趟門。但當然同嗰邊唔一樣，呢邊係一半嘅啫。哦，島台上邊嘅趟窗咯，可以理解成。係趟窗咯。趟窗同我哋隔離嘅趟門係可以拼埋一齊。拼埋咧就係呢個地方就可以接埋一齊啦。哦，明白明白。咁我想問下咧，其實呢張島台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呢張島台係一個乜嘢形式咧？其實佢就係我哋用啲天然大理石去做嘅一個島台嚟㗎。哇，咁咪都好貴咯。價格應該就唔會平嘅。係因為係大理石咧先可以我哋講做到啲咁靚嘅一啲弧形嘅一啲方式。明白。當然啦，其實都有其他做法嘅，可能木工去做啦，但係佢出到嚟嘅質感咧，同埋天然大理石嘅質感肯定係完全唔一樣。係啦。係啦 ，OK， 咁然之後我哋再睇睇其他。咁呢個位置就去翻我哋啱啱嗰個啱開前面講嘅個3個問題嘅其中一個啦，即係關於個電視牆個位。係啦，本身佢係一個正方形噶嘛，咁其實大家從依家呢個角度望嘅時候咧，睇起身就相對嚟講係比較完整好多，好完整、好和諧呢種感覺。咁其實我哋就做咗一個隱形門喺呢個位。哦，格柵隱形門。其實我哋都做過好多案例㗎啦，已經。所以我哋係從我哋嘅視覺上咧，用同一樣嘅材料，即係將呢一面牆嘅視覺延伸咗。亦都係將嗰個門洞弱化咗。係。而且你會睇到我哋而家意式輕車咧，咁我哋都用開好多嘅呢啲石材啦，同埋啲金屬啦，同埋我哋而家用翻啲顏色，其實都比較深少少嘅。同埋我會發現咧，其實呢套單位咧，真係睇客廳俾我嘅感覺係佢燈光上邊一啲氛圍燈咧運用得比較多。係啊，大家其實阿天娜你真係睇得好好呢樣嘢。你會睇到其實我哋而家呢個area，即係我哋講嘅呢個空間啦。咁除咗係啲材料上，其實我哋比以往多咗好多嘅燈光。係，真係比以往嘅案例多咗好多。因為我哋呢個業主真係好中意呢啲燈光效果，即係 bling bling 嗰啲好 sharp 嘅嗰種感覺。所以我哋要加咗好多，無論係你見到嘅呢啲壁龕啦，我哋呢個電視牆嘅框啦，甚至乎你而家見到廚房嘅呢啲位置，同埋我哋而家做嘅呢啲造型嘅吊櫃啦，都係有燈帶嘅。係啦，甚至乎我哋會喺啲原裝搭配上咧，都會用好多嘅呢啲燈光去做一個補充。係，其實咧講真咧，我覺得一個屋企咧，好似灣晒1號咁樣，佢天花嘅無柱燈已經係夠晒光噶啦。但係如果大家咧係對於氛圍感有自己嘅一個要求，亦都話想屋企佢個氛圍感更加濃郁嘅話咧，其實燈光同埋軟裝係好好嘅一個搭配。係，呢個位置就我哋係呢個就我哋入會玄關入到嚟嘅嗰個原本嗰間房，依家拆完之後變成一個偏廳啦，即係一個休閒區嘅位置。咁呢個位置我哋用咗同樣嘅手法，同電視牆一樣，我哋係將呢個展示櫃嘅呢個看面加長咗，因為呢個係入主人房嘅。哦，呢度係隱形門又做。係啊，呢個位置係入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哦，但係我覺得幾靚嘅咧，係因為呢個係原本交樓標準嘅鞋櫃嚟㗎嘛。呢個係交樓標準嘅。咁喺原本交樓標準嘅鞋櫃上邊咧，你哋加咗個吊燈啦，咁然之後咧做咗個隱形門，而呢隻色同埋呢個原本交標嘅嗰個鞋櫃嘅顏色又可以呼應得到。因為我哋都唔想話即係將膠庫啲嘢完全拆晒佢，即係好浪費，係好浪費，亦都唔環保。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喺原來嘅基礎上揀翻啲材料物色，即係啲顏色可以搭翻嘅。咁當然我哋而家見到啲白色、米白色係萬能嘅，係啊，同埋木色佢哋兩者咧，好似 partner 咁樣好搭嘅。而且我哋喺呢個空間度，我哋唔想用其他顏色嘅，係因為其實我哋啱啱去到廳嗰邊咧，其實好多嘢已經好長㗎啦。咁我哋希望可以將有主次之分，所以我哋喺呢個偏廳位置，盡量做翻啲簡單留白嘅一啲手法去做嘅。好，明白。咁我哋嚟着重介紹一下呢組櫃啊，因為我覺得呢組櫃咧，其實你運用嘅一啲元素都比較多嘅，同埋包括佢個材料。係。咁大家會睇到呢個首先係一個一定係個儲物櫃啦，展示櫃啦。但係佢會包含咗我哋一啲餐邊櫃可以操作功能嘅。係啦，點解咧？餐邊櫃係以往咧，我哋其實做呢個造型嘅時候咧，我哋好似見到呢個係層架啦，咁當然佢一定係展示造型嘅。咁大家可能喺市面上都會睇到好多，我呢個做2格，咁我下邊係咪都可以做多2格？即係成列落嚟就好似一個展示櫃，專門攞嚟展示嘅，係冇問題嘅。咁其實我哋係方案嘅初期咧，都係咁樣去做。
只不過當時我哋業主提出咗一點就係，咁呢個櫃其實除咗展示之餘，我可唔可以有啲功能性嘅嘢？即係想又靚之餘，又要想實用。係，咁可能我未好似想像下個空間啊，我而家瞓喺即係攞住本書坐喺度，咁我想沖咖啡，咁我又唔想走去廚房行嗰邊，咁喺呢個位置其實可唔可以有翻啲功能性嘅嘢，令到我去滿足我個需求？咁我提出呢個點嘅時候，我覺得OK 喎，又可以去呢個方向延伸一下。咁我哋就做咗一個操作台，但係其實大家會留意到，一般展示櫃嘅深度咧都係35公分到40公分嘅。係啦，咁可能嗰個操作界面就唔係好多，所以我哋做咗一個前後嘅穿插關係。我見到好特別啊，就係你呢個櫃筒咧，俾我睇落咧就係好似呢兩個係一個護牆板啦，或者柱咁樣嘅一個造型啦。然之後你個櫃筒就直接凌空咁樣插咗入去。係，其實大家會睇到佢嘅深度咧，同我哋呢個上面個櫃嘅深度其實係唔一樣嘅。佢突咗出嚟。係呢張圖應該睇到少少，即係呢個位置。佢係成個櫃係突出嚟少少。咁除咗係視覺上有個前後嘅一個層次感，更重要嘅係呢個位置佢可以用到即係包含到我哋正常一啲操作嘅一個距離嘅。因為大家知道咧，其實如果係要放咖啡機嘅話咧，尤其係帶研磨功能嘅咖啡機咧，其實佢需要嘅深度係會比較深嘅，亦都係唔係普通嘅一個餐邊櫃嘅深度。所以呢個亦都係細節點，大家要注意一下嘅。咁另外我哋就希望即係呢啲位置加翻一啲弧形嘅元素，令到佢呢個位就即係舒服少少。我覺得幾靚，冇咁銳咯。我哋係同埋我啱啱留意到 Chris 你有一個小細節嘅，就係咧喺呢個櫃筒雖然突咗出嚟，但係你兩邊係做咗相應嘅一個弧度。係啊，少少個弧形喺度，因為有小朋友啊嘛。係啦，所以話咧做咗爸爸咧係會細緻啲嘅，因為我覺得咧呢啲位置佢靚之餘咧，我覺得一定要結合翻生活所需。係，所以其實會睇到我哋好多啲少少嘅原裝搭配，都會盡量揀翻啲柔和少少嘅圓嘅嘢去保證翻成個安全性嘅。明白。OK， 咁我哋睇翻下一張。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廚房打咗之後，即係呢個原來嘅，呢個係原來嗰個廚房嘅位置。係啦，明白。只不過我哋加咗個倒台吧台嘅形式啦。係，但係我想問下 Chris，因為咧灣仔一號冇記錯咧，其實佢哋廚房嘅嗰個櫥櫃面都幾靚喎。佢哋交付個櫥櫃面咧係嗰啲黑，即係深灰咯，我哋講，而且係帶少少金屬質感嘅一個面嚟㗎，幾靚㗎，我覺得。咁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嘅方案咧，拆咗擴大咗廚房嘅空間之外，咁呢啲櫥櫃係咪保留唔翻㗎啦？其實係即係呢一邊呢啲咧係可以保留翻嘅。淨係呢面。係呢一面，咁呢一面咧，其實我哋喺拆除嘅時候，如果係小心啲嘅話咧，呢個位置我哋都可以保留翻。即係保護性拆除。係啦，保護性拆除呢個就會保留翻，但係到後面我哋重新呢邊再做嘅時候咧，呢啲接駁位咧就會可能大家會睇到有少少嘅一啲罅位喺度。即係台面嗰個接駁。即係石與石之間可能會有個罅位。咁當然你話到時可唔可以將成個櫃即係台面裝滿晒佢得唔得咧？都得。咁我哋呢個方案咧？呢個方案我哋而家係原始嘅基礎上係加嘅。OK， 明白。咁到時我哋就睇落地出到嚟嘅效果究竟係點樣？張圖咧就係我哋從啱啱我哋嘅廚房嘅角度望翻過去嘅角度嚟嘅。咁從呢個位置望過去咧，大家會睇到其實我哋用咗好多嘅呢啲層架啦，因為我哋就唔想全成個廚房都做晒啲吊櫃，即係可能好壓抑，而且我哋希望去做多啲燈光嘅效果。係啦，而且大家會發現咧，拆咗呢個牆之後咧，有一個好好嘅優勢。我哋嘅呢邊有個窗嘅，呢個窗嘅自然採光咧，其實會加大咗嘅，即係令到個客廳嘅位置都開揚好多。因為有啲自然光入到嚟，即係一個好加分嘅一樣嘢嘅。因為可能開頭呢邊廚房本身係一個細窗嘅，咁呢間係間臥室嚟噶嘛，一間房。咁房入邊都有個窗嘅，明白。咁而家拆咗道牆之後，咁兩個窗入嚟嘅陽光咧，其實會相對嚟講令到我成個空間係非常之舒服，更加開揚。我突然間記得 Chris 咧，好耐之前有同我分享過一句話，我唔知你記唔記得？當然記得啦。就係咧，陽光係用錢買唔到嘅嘛。所以其實咧，咁樣嘅格局改造咗之後咧，我覺得呢個錢咧亦都係使得值嘅。係。咁令到嘅話咧，其實啱啱 Chris 就講得好啱啦。單拆咗一個牆體，雖然話費用多咗少少，但係會令到我哋整體嘅操作，無論操作空間啦，我哋嘅使用空間啦，甚至乎我哋功能性會更加可以容易滿足到大家嘅需求。因為我見到你掃地機器人都做咗喺度。係啊，甚至乎你而家見到呢邊呢個櫃體呢邊咧，其實到時下邊仲可以放好多儲物嘅嘢。冇錯，因為大家知道咧，其實灣仔1號咧，除咗話廚房比較細之外，係其中一個痛點咧。其實佢廚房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佢櫥櫃下邊咧，佢有一條
飄窗位嘅，係。咁嗰個飄窗位冇辦法去打賊，所以其實你擴大個廚房空間之餘，你亦都會變相多咗好多儲物櫃。係嘅。而且你而家上面呢一部分嘅操作台多咗好多之後咧，其實你就滿足翻我哋嘅中廚同埋西廚嘅一個相結合。係啦。好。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入戶大門嘅玄關位置啦。咁呢個係交付嘅呢個，係啦。冇喐㗎嘛？係呢個冇喐，但係呢一邊咧，其實佢交付嘅就係白牆嘅。咁我哋就做翻啲即係同色嘅一個護牆板，做翻過嚟轉角，咁我會配翻一個黑鏡嘅一個元素。咁樣會好睇啲。如果唔係突然之間有個白牆，其實都幾突兀㗎，我覺得。係啊。少少嘅改動其實都會令到呢個空間完全唔一樣。跟住嚟咧就去到我哋嘅房間啦，係啦。好。咁大家首先睇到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仔房啦，公子房間。咁其實佢呢個房咧，相對嚟講都係細少少嘅呢個房，係啦。佢而且佢仲有一個飄窗位。咁我哋要滿足佢嘅一個即係我哋瞓覺啦、儲物啦、展示啦、讀書啦嘅功能性之餘咧，咁其實呢間房真係可能真係要即係細咗少少。仲有衣櫃。係啦，仲有衣櫃。咁我哋就可能就做一個方案，就係將嗰個牀啦，即係嗰句，即係做榻榻米，跟住放張床褥喺上面嘅一個。呢種係好普遍嘅一種做法，係啦。咁大家呢個位置可能有啲同大家分享嘅做法係我哋關於呢條震嘅一個消化方法。但係震咧係冇辦法避免嘅喎。係啊，因為你而家放喺飄窗，大家好多都知，放喺飄窗之後一定會有條震，可能冇錯，擲住壓住瞓覺。係啦。所以咧，我哋就希望通過一個天花造型去弱化咗呢條震嘅。點樣做？大家其實會睇到呢個位置咧，我哋係做咗一段嘅一個天花啦，假天花，跟住就做咗一個半弧形嘅一個位置，延伸翻過去。然之後有燈帶。係啊，通過燈光同呢個弧形去弱化咗呢個好銳嘅一個陽角。明白。但係會注意翻一樣嘢，就係佢呢個位置咧，同我哋呢個風管機嘅呢個交付嘅呢個高度咧，其實係唔係一個高度嘅。佢一定會矮過呢個天花呢個高度。咁會唔會影響到天花嗰個即係風管機出風咧？唔會嘅，呢個都唔會。係嘅。好。所以你會見到呢個位置，我哋有一塊頂風板係作為一個收口嘅。明白。因為佢唔係一個高度唔一樣。係嘅。呢個亦都係一個小細節嚟呢個。因為我哋係做嘅時候，真係喺呢個位置，我哋將呢兩個高度嘅關係咧，其實思考咗好耐。係啦。而且大家會睇到，我哋呢個公子房啦，其實真係用咗好多燈光去做。我睇得出啊！我正想講咧，其實平時見到好多嘅一啲兒童房啦，其實無非可能都係書櫃啦，然之後書台啦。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唔似書台，唔似書櫃，反而俾我感覺似一個展示櫃。係啦，因為即係我哋業主，真係佢係一個比較即係好時尚嘅一個人嚟嘅。咁佢就真係好中意呢啲燈光同埋一啲bling bling 嘅一啲好 sharp 嘅一種感覺。係啦，而且大家會睇到呢啲洞洞板同以往嘅做法完全都唔一樣嘅。佢唔係通過板材去做，係用翻我哋用啲金屬不鏽鋼去做嘅。咁好型咯！好酷㗎，係啊！所以我哋啲顏色上面咧都唔會揀到一啲好即係嗰啲淺色系嘅。都會揀翻啲比較即係中式啊，即係深中式嘅一啲方式去做，佢完全去搭配翻我哋嘅呢個不鏽鋼。係好明顯咧，由啱啱我哋嘅客廳啦，包括依家入到房間都好，都係已經我覺得每一套單位每一個方案，當然由設計師設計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每一個方案真係可以彰顯到業主嘅一啲品味同埋佢嘅性格。係，因為佢嘅房間嘅話咧，已經真係好多燈光，包括佢嘅一個書台下邊都有做燈光。因為我哋係做呢個方案之前咧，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關於門板嘅做法嘅。係啦，咁可能業主一睇到之後，其實門板唔係唔得，但係佢想更加通透少少，因為間房真係細，所以我哋就用咗好多嘅層架同埋啲玻璃嘅元素去營造呢個通透感。明白。好，我哋睇睇下一個空間。咁呢一個位置就去到我哋嘅女兒房啦。女兒房其實我覺得差唔多，但係就冇書台。係啦，冇衣櫃。有書台嘅，有書台嘅，係另外呢一邊嘅。OK。係啦，咁呢個位咧，其實都相對嚟講，呢間房其實會比啱啱嘅嗰個公子房咧，其實仲要細少少。係，而且佢係佢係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嚟嘅。係啦，陽光房係陽光房，佢係個 L 型嘅飄窗，咁佢嘅實用面積咧真係仲細嘅。咁你只可以真係做榻榻米，即係用翻飄窗嗰啲位。係啦。咁呢間房都係一樣啦，即係唔想偏心，係即係男女平等。係啦，哥哥有嘅嘢，妹妹都要有。佢要變咁通透，我都要通透。係啦，但係呢個位置因為衣櫃嘅位咧，一定要保證翻即係有衫啦。但係當然度
度假你可能啲衫褲可能就唔係好多，但係都會有，所以我哋都會有做翻一個衣櫃嘅一個位置。衣櫃嘅功能。其他嗰啲可能都係更多作為一個展示，都係好多燈光。係，即係按業主嘅講法就係、佢會令到我心情愉悅。冇錯，因為之前其實Tina 都有同好多嘅業主啦去拍攝過一啲採訪類嘅影片啦，大家都話：我翻落嚟大灣區住，其實我就係要放鬆嘅。我翻嚟度假我要放鬆，愉悅嘅。咁所以其實可能喺大家喺設計大灣區屋企嘅時候咧，又帶住唔同嘅一啲 idea 翻嚟。所以我哋其實成個空間感，我哋最重要都圍繞住一個我要做大佢，要做廣佢。明白，都係一個主題。係。好。咁呢邊就係我哋啱啱見到，即係書台係啦，另外個飄窗就做開個書台嘅一個方式啦。咁正常都係呢啲位置都係用翻啲上翻式嘅一啲櫃嘅。係，然之後咧呢度書台嘅話咧，就係喺個飄窗入邊再即係出翻少少，因為會俾你放腳俾個位啦。好，明白。咁我哋最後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大家會睇到就係一個放咗一個成品嘅一個床，係啦。咁仲有我哋就係依家我哋嘅床頭嘅一個護牆板。但係我記得咧，其實灣仔1號主人房佢都送咗幾多嘢㗎？係啊，有佢個特色床板啦，同埋有衣櫃㗎嘛。咁仲需要做其他嘢嗎？其實呢個特色床板咧，就係佢原交付嘅一個標準嚟嘅。係啦，但係只不過下邊呢個位置我哋係做咗少少嘅改變。即係藍色呢部分。係啦，呢個位置我哋做咗咩改變咧？我哋係將成個背板咧係做前咗少少，即係到突出嚟少少。咁係咪即係我哋喺佢原本嘅交付嘅背景牆上面再加多咗一層？係啊，因為佢本身係平㗎嘛，我哋係做咗個前後關係。點解咧？因為我哋想做翻啲內藏燈帶，係啦，令到個氛圍感會更加足少少。同埋我見到咧，其實到時落地係咪會咁咧？我見到啲細緻呢個幾靚。係啊，呢啲係我哋金屬嚟嘅，呢啲係金屬條嚟，我覺得幾型啊！而且呢個色調搭配起身咧，佢冇咁齋。明白。咁然之後呢邊就係2個成品嘅床頭櫃啦，然之後一張成品嘅床。跟住飄窗咧，其實就反而因為空間夠大，所以就飄窗就冇去利用嘅，淨係做咗遠邊。因為佢而家呢邊咧係一個270度嘅一個海景。我記得係一個7字形嘅一個飄窗，係好靚嘅。所以我哋呢邊基本上我哋係唔會去做任何嘅一啲遮擋嘅。係。咁其實主人房嚟講就係背景牆係做咗少少改動，其他空間有冇？衣帽間呢邊其實都做咗少少嘅改變啦。衣櫃都係送嘅喎。我哋改咗嘅，係啦，我哋改咗，因為我哋業主都係中意啲 bling bling 嘅嘢。咁我哋改咗玻璃門。係啦，而且但係佢又唔想，主人房因為太多啲透明嘅，令到佢入邊啲衫咧，即係亂嘅時候就好明顯。因為可能要執得好整齊先會靚啊嘛。咁我哋就換口個方式，我哋就換口啲若隱若現嘅一啲油砂玻璃，或者係夾絲玻璃，跟住配合呢啲柔性嘅燈帶，就做出成個氛圍感。明白。咁其他都係冇改動過嘅。其他就冇啦，不過我哋係做咗牆布咯。做咗牆布。係全屋。然之後呢個嘅全身鏡係咪都係我哋做嘅？係啊，冇錯。我覺得幾好喎，因為可以利用翻側邊嘅呢個全身鏡呢個牆嘅位置去做翻一塊全身鏡。但係大家睇到呢個位置就係佢有一條飄窗位。係啦，我覺得就係佢美中不足就係呢一個點。但係我哋就將所有嘅櫃門咧都係從頂做到地咯，咁樣就會直接一門到頂，係啦，就會靚，即係完整性會高好多。OK，明白。OK，咁今期我哋嘅案例，即係呢個灣仔1號143積嘅呢個圖咧，就基本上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好。咁 Chris，我想問下咧，咁呢個方案係咪已經係叫做敲定咗落嚟㗎啦？係啊，冇錯。我哋而家呢個方案基本上就已經係敲定，但係因為佢而家未交樓啊嘛。冇錯。咁我哋只係做翻啲前期嘅一啲設計工作。因為咧，其實灣仔1號咧，大家都知道啦，係9月份先收樓嘅，但係其實已經好多嘅客戶朋友咧，已經係入線聯繫咗我哋啦，去提前出方案，咁就係等咧收樓嘅時候咧，直接進行報建審批通過之後就可以開工噶啦。係啦，咁如果鏡頭前面觀眾朋友啦，同樣啦都係買咗大灣區嘅物業，無論係灣仔1號或者係其他樓盤，只要你想收樓就即刻嗱臨裝修嘅話咧，歡迎撥打右上方嘅電話號碼聯繫我哋會有專業嘅設計團隊同你進行1對1嘅溝通，亦都會為大家免費出平面方案以及初步報價作為參考㗎。唔知道點設計嘅朋友仔，歡迎入線揾Tina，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你理想中嘅家係承載生活嘅容器，定係獨一無二嘅藝術？嚴選一線品牌，源頭工廠直發，專業施工團隊全程把控，每一道工序都精益求精。從量房設計到整裝交付，告別兩地奔波裝修嘅噩夢，5000個家庭嘅共同選擇，讓每個家都成為值得收藏嘅作品。
專屬服務熱線63684447。